自己嘅身體着想，亦都為咗身邊嘅朋友嘅身體着想，咁其實都應該唔好食煙，咁最好就唔好開始啦。如果開始咗嘅，就最好就快啲戒咗佢啦。呢日方力申 Alex 被委任為青少年戒煙大使，剛才佢嗰番肺腑之言，原來同佢讀書嘅時候有過食煙慘痛經歷有關嘅噃。試過，我諗喺半個鐘頭裏邊食咗7支煙，跟住之後就嘔，跟住之後就以後都冇再見過啦。我諗自從中4之後到依家都冇試過啦，因為嗰種感覺其實係唔好，同埋自己根本我唔會覺得即係可以減壓啦。好多人都會試過咯，咁但係其實真係對自己嘅健康係唔好啦。同埋我嗰陣時係一個運動員，更加唔會食煙啦。即係如果真係好彩，我嗰陣時冇食，即係如果食咗，我諗都唔會有好嘅成績咯。形象健康嘅 Alex 一講到男女問題就特別緊張啦，連説話講錯。我相信應該如果你交男女朋友嘅時候咧，我諗如果你唔食煙咧，我諗你嘅機會啊，你嘅機會會大啲，因為我諗始終都會有多啲人係即係唔中意食煙嘅朋友㗎。咁可能我自己都係其中一個啦。咁所以如果係咁的話，不如唔好戒煙咯。唔如唔好食煙啦。講錯嘢唔緊要，講翻啱咪得啦。但係揀女朋友就唔好揀錯啦。所以 Alex 話擇偶條件首要係唔可以食煙。咁阿嬌同 Stephy 咪符合晒。對我嚟講，就算幾靚啊、心地幾好嘅女仔都好，如果佢食煙咧，其實喺我心目中都會扣好大嘅分咯。